馬年快樂！咦？點解講英文嘅佢？跟住點㗎？點撳啊？等佢講完廢話先。即係是但一個時間得㗎。係啊。跟住撳掣撳掣抽獎。使唔使買嘢？唔使，揾電話 scan 個 code。瀏覽器打開。係啦，跟住打你個電話 number， 打完電話 number 就叫佢驗證你。驗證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叫你開 MTR Mobile。哇！你咁熟悉嘅？因為啱啱喺尖東站玩完，但係每日只可以玩一次，所以我就識啦。